我哋今日咧又開新嘢啦，咁我哋買咗啲咩咧？就係、超級潮嘅 Air Wheels，咁啊 Blackpink 啊、Angelababy 啊嗰啲都有玩嘅，就係一個 gift，但係佢係電動可以坐上去嘅。好，立即開箱。本身咧佢有3隻色嘅，粉紅、黑同埋銀。我哋呢隻咧就係、銀色，唔好睇佢呢一度係粉紅啊，但係佢其實係後面有第二隻色嘅。係啦，呢、個就係嗰3隻色啦。開箱。好啦，開箱啦！噔噔噔噔，哇，好似好嘢靚咁喎。BB 又嚟啦！哎呀，噔噔噔噔，好。真係銀色。佢呢個咧就係咁樣嘅，呢個個牌啦，前面咧係咁樣嘅，側邊就係咁樣嘅，型啊！好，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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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嚇，佢一撳個掣，哇，好有型啊！哇哇，BB 急不及待去玩咯先唔好開呢個，因為咧佢呢個。喎！哇，好犀利喎！哇！哇，好棒啊！轉啦！